齋噴咗噶啦，計時有啲監反咁啊，咩都唔做，做默劇先。Cash 用到好緊我都要勁敷，冇錯，敷係好有效果。其實我初初做直播嗰時都有教大家敷嘅，用嗰啲風乾嗰啲孖士紙。嗱，頭先咧呢邊面呢條眉低啲，眼角低啲，呢邊面大啲噶嘛。咁而家你睇下，係咪上緊去啦？有冇上緊去啊？係咪上緊去啊？我睇都上緊去啦。本身係依邊面大啲噶嘛。就嚟1分鐘啦，上咗去啦。見唔見到啊？依邊面細啲啦，眼角開始上啦。本身眼角係平噶嘛，而家上緊啦，戚咗上去啦。眉本身係依邊高啲噶嘛，但係而家我視覺上好似依邊都高啲喎，係咪咧？你睇唔睇到啊？唔知落雨有冇影響嗰個網絡啦？不過唔緊要啦，你睇翻重播都唔緊要啊。你哋望下啦，有啊。嗱，1分未夠分半，睇都上咗去啦，已經睇唔睇到啊？乜都唔需要做，唔需要敷，唔需要按，唔需要碌，用眼碌得噶啦。望住，睇唔睇到？冇花冇假啦，拍片都驚你哋話做手腳啦。而家直播，所以你哋有冇人睇都唔緊要嘅，睇翻重播啦。真實嘅反應，真實嘅效果，分析晒再做。而家好似個低能咁樣坐喺度冇喐啊！睇喺度啊？上咗去啦，已經我睇到依嚿肉上咗去啦。頭先依嚿肉大啲噶嘛，眼角本身眼角低，眼角高係依邊啊嘛，眉係依邊高啊嘛，上咗去啦，收緊咗係咪？睇到啊Cash 嗱，你睇唔睇到而家跑出係依個眉依度啊，跑出咗依條眉出嚟啊，啱啱係依邊眉噶嘛，跑出咗啦。嗱，隻眼係依邊跑出嘅依然，但係個眼角你哋睇唔睇到本身我依個眼角好低或者係平線嘅，而家個眼角係微微向上噶，即係翹起咗少少啊。搞下啲眼睫毛先。嗱，乾晒嘅啦，其實2分零鐘，而家3分鐘，睇唔睇到？嗱，頭先係依邊面微微大少少，依邊面而家好明顯係依邊大啲噶。